好醜啊！我有冇問你？你畫嘅世界都冇顏色，咁你嘅世界係咪都冇其他人？你根本就唔明。你得唔得安靜啲啊？你都覺得我幅畫有問題？你幅畫冇問題咯，但係你嘅情緒有問題咯。我只講實話啫，我都冇諗住傷害你。你淨係識複製天空，但你從來都唔敢飛。反正永遠都畫唔好㗎啦。其實幅畫冇畫衰到㗎，你淨係畫咗上半部分，都未畫埋下半部分。你哋唔好鬧交啦，我哋嚟比賽。比賽10分鐘畫同一個題目，未畫完之前就唔可以講嘢。咩題目啊？嗰棵樹，每個人畫自己所見到嘅樹。好，熱朱古力，唔該晒。呢個你嘅，呢個你嘅，你嘅。哇！我開咗30年咖啡館，第一次見到畫得咁靚嘅畫喎。呢啲畫呢，同平時見嗰啲圖片好唔一樣啊。呢啲畫呢，我諗係你哋先至會睇得見嘅嘢。唔錯啊！我好驚失去依靠，所以就畫咗緊緊纏繞嘅根。原來唔完美嘅地方都可以係風景。對唔住，再畫多一張啦，一齊畫。有人用影子講嘢，有人用線條講嘢，有人用波動講嘢，有人用等待講嘢，其實都有人用剩低咗嘅紙上